今日啊，試下過河啦。所以咧，上一趟影嘅路徑咧，逢親呢啲咁嘅河啊或者溪咧，就唔可以作準嘅，因為上一趟呢條打橫嘅木咧，係直情係橫過呢個溪噶嘛，橫過呢個溪噶嘛。但係可能因為落個大雨啊或者雪嘅關係咧，佢就已經沖歪晒啦。咁但係我曾經都講過啦，唔會預備行去獨木舟嘅，你只要帶多對水鞋就得㗎啦。你睇下我哋嘅 Sammy， 雄風依然在啊，係嘛？對於佢嚟講都係較為 hard time 一啲㗎啦。因為已經16歲啦 ，Good boy 咧 ，Good boy，Let's go。佢話好嘢喎，叫佢威佢真係喐都唔喐喎。呢個指令都仲係 OK 喎，其他指令佢唔記得啦。不過佢又以為要行乾地啊 ，This way。喺呢度行咧，就去到嗰個瀑布嗰度啊。呢個瀑布啊唔算靚啊，所以就冇乜人嚟啊。係我先有啲咁嘅興趣嘅啫。呢啲啊屬於尋幽探秘啊嘛。我當然唔會誇張話喺呢方面係一個專家啦，但係喺呢啲咁嘅野外嘅地方，我所熟悉嘅嘢應該都多過好多人噶咯。到目前為止都仲未人遇到一啲自己解決唔到嘅嘢咯。其實最近先至有心咁諗過。所有嘅迷信嘅民族無他嘅，唔夠知識啫，唔夠知識嗰樣嘢咪會俾人模糊咯，模糊咗之後，只要有一啲人好刻意地將嗰啲神怪怪嘅嘢嚟填補佢個空間，佢咪會變咗迷信咯。啊！呢邊就係第一次喺呢邊咁樣睇呢個風景啊！呢個就係喺上面睇嘅嗰個看台啦。而家就係喺個看台嘅下邊啦，就嚟到睇到嗰個瀑布嘅底層。
咁我哋嘗試下行過去咧，今趟咧就唔能夠有咩損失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個相機跌咗落去咧，咁就冇咁嘅價值啦。終於就嚟到瀑布底啦！行返轉頭就希望揾得返隻狗啦。諗下早知正話揾個按佢呢樹啦，但係而家喺個牧士中，原來佢喺嗰度等我已經，咁樣就 good boy 啦。因為都同佢試過幾次落瀑布噶啦，佢係唔落瀑布嘅，咁佢能夠喺呢度等我都算乖咯。原來佢係過唔到呢條大木啊！呢條大木攔住咗啊！今日都唔係太凍，但係大風。有良好嘅觀察，周全嘅準備，咁樣又影到一個瀑布啦。我哋今日唔行啦，夠啦，回程啦。好啦，Let's go home 啦。I was there.